Hello，咁多觀眾大家好啊，我係 Tommy 啊。我哋今日咧繼續嚟玩呢一個嘅跑酷地圖，冇錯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一集咧，我哋就講到我哋就嚟到呢一度，嚟到呢個關卡，咁就係如果你企喺邊邊啊，企喺邊咁之後就推你落街啦。嗱，咁就嚟到呢度。嗱，咁今集咧我同樣都係用緊呢個 skin TD 陣，冇錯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嚟啦。因為我哋上一集咧就係咁死啊，係，其實而家我都係咁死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要去嚟啦，Go！ fucking OK，我哋繼續。OK，我哋喺呢度咧要小心啲，逐格挑啊，就最好噶啦。係啦，所以勸大家咧都係逐格挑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啱先我就有啲嘢做係啦，所以咧有可能我哋陣間咧就會玩呢個100 game 係啦。有可能，Oh my God！啱先叻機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叻機呢個真係叻機，啱先係真係叻機噶，唔係啩？我真係好順利可以跳到過去嘅，一個真係叻機嘅問題，係咪我部手機有問題呢？先會叻機呢？OK，我哋都撈啊，話唔定佢係個地圖未撈好。我哋睇睇啊，視野其實我哋。搞到咁樣 O 唔 OK 咧？哇，咁樣反而仲叻喎，我覺得。OK，我諗我哋搞翻去呢度啦，係。我俾佢撈先啊。OK，然之後我哋繼續。Oh my God！一開始跳佢就拎咗啦。OK，我明啦。個天係要咁樣做嘅。OK，咁我哋就唔停啦，我哋就一下子就跳過去啦。一個從高處，哇！真係好好彩啊！哎呀，笨蕉 ，OK， 哎呀，OK，冇事。我仲以為我打爛咗支火把添。What？ OK 嗱，作者呢個咧係你一個錯誤啊吓，係啦，我可以係啱先我係咪喺度咁樣，然之後咁樣係咯，我係咁樣跌咗落嚟噶咯。作者呢個係你一個筆嚟噶吓，作者你要睇住啊吓。OK，我哋繼續嚟翻呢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筆嚟嘅。我哋繼續 OK 呢度，作者你係咪喺度試我咧？呢度佢話。我記得一個就係佢話批准作弊嘅喎，咁我哋就直接行過去啦。呢個算唔算作弊啊？應該唔算啦，係咪啊？企蛋糕啊，企呢啲其實都好簡單，係啦。不過咧，佢係單一個 block 嘅啫，係啦。例如你企喺邊邊咧，就真係要小心啲啦。OK，哇！呢個係用岩水，用硬啊 ！No！ Oh my Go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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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我望到下面，我哋啱先跳起嗰啲。好，我哋嚟翻呢度開始。我哋插翻佢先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喂，我哋今次都係唔好再睇啦，因為我知道你睇咧係唔會勁啊。OK，咁呢度又係要 set spawn 方啦。好，瞓覺，各位早唞。好，瞓醒啦。呢個邊度嚟噶？呢個係咪要爬上去啊？呢個係咪玩 parkour 咁爬上去噶？呢個真係要玩 parkour 啊？但問題係點樣 parkour 上去呢？我想請問一下，真的？喂，Oh my God！ what？ 哦，呢個即係直接爬上去嘅啫。OK，呢度做咩啊？吓？唔係啩？玩呢啲？玩 jump 玩 dropper 咩？
作者淨係話呢個係跑屋地圖嚟啫，冇講過話係跌落去，冇講過話係 Jumper 地圖嚟噶喎。嘿，作者，你係咪咁樣玩我呢？等我睇翻上一條片個作者先。哇！喂？OK。嘿，嘿嘿嘿嘿 ！Oh my god！我捉層落去，我都可以跌死，我真係好勁啊！真係。喂，唔係啩？玩一個咁簡單嘅一個 Jumper，可以逐級你跳落去嘅，我都會輸。唔係啩？係真定唔係假？OK，我哋 OK 得啦，就咁樣。我哋逐級咁跳落去。OK，我哋呢度就回一回血先。之後我哋就跳過一陣間。因為我哋想快啲，所以就咁樣啦。喂 ，OK，呢度跳落呢度。OK，都睇見唔到先。我哋跳落嚟，哇吼，搞掂。好，頭先恭喜過關，作者巴道鐵巴啊，就嚟啦，兩個人再換一片。都冇礦車。哦，就我哋上一集嗰個位置啊，係啦，都冇礦車，點樣去呢？我真係好唔明白。好啦，咁就坐一架礦車出嚟。好，嚟乘坐 ，Go！我哋欣賞住呢一樣咁靚嘅一個風景。哇！砰！幾靚，其實都唔係好靚啫。哈哈，自戀。OK。我哋嚟到啦！我哋就嚟到啦！要嚟到啦！搞掂，好，已經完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呢個系列呢，就圓滿結束啦。冇錯，我哋呢個系列就已經圓滿結束。點解咁多人想繼續睇我哋玩呢一個嘅跑屋地圖或者係解密地圖嘅呢？就記得喺下面留言啦，因為呢，我都盡量。睇下大家嘅要求啦。如果大家想我繼續玩嘅話，玩呢啲解密地圖或者地圖嘅話呢，喺下面留言啦。係啦，好，我哋呢下一集呢，我哋應該會係 Hunger Game 冇咗 Hunger Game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再玩過咯，拜拜。今日就拜拜咯，拜拜啊！